一邊幫7歲細仔慶生，一邊又俾前經紀人追討1276萬港紙，仲要被指同造假文件扯上關係，連一首疑似串佢嘅歌都俾人拎出嚟講。張柏芝呢單官司究竟係翻緊邊啲舊賬？2025年12月5號朝早9點15分，張柏芝坐住7人車到香港高等法院門口，下車時身邊有2男2女陪住。喺庭上，佢用基督徒宣誓方式作供，全程用粵語回答問題。按入稟狀所講，前經紀人余旭興同佢公司 AEG 聲稱，張柏芝收咗總共4176萬港幣預付款，但冇完成約定嘅電影同經紀合約，而家向佢追討至少1276萬港幣，並且要求佢交代2015年5月到2019年7月期間嘅收入賬目。呢4176萬係點嚟？法庭文件寫得好清楚。2011年7月，雙方簽咗一份為期8年嘅全球獨家經理人合約，講明余旭興會預支4000萬港幣片酬俾張柏芝，佢喺2011到2019年之間要拍晒4套指定電影。2012年5月，又加簽多一份2部電影合約，再額外預支276萬港幣，要求佢再拍多2套戲。原告嗰邊個講法好簡單，錢俾咗，人就冇交貨。佢哋指張柏芝冇按約完成電影拍攝，亦冇履行經理人合約，搞到公司有損失，所以要佢退錢賠償，仲要佢公開嗰幾年所有收入明細。喺法庭上，余旭興就將成件事講到好似自己出手相救。佢供稱自己同張柏芝老豆識咗好多年，張柏芝仲叫佢做契爺。由2008年艷照門之後，到2011年同謝霆鋒婚姻破裂，佢話張柏芝口碑同商業價值大跌，係張柏芝主動揾上門求佢幫手，佢先肯出任經理人。跟住佢又話，當年係自己幫佢設計好媽媽女強人呢條路線，一邊帶住2個大仔出鏡，一邊喺公眾面前講自己獨立自強，再成立工作室，重新包裝形象。佢仲喺庭上講，當時張柏芝要一大筆錢買樓，係佢幫手喺內地片方度揾錢，所以先會有4000萬片酬預支同幾份電影合約呢啲安排。余旭興嘅指控唔只係收錢唔做嘢咁簡單，佢聲稱自己曾經為佢安排一部喺內地開機嘅電影，張柏芝拍咗1日就反面飛返香港，唔肯繼續拍，話搞到佢喺內地片方面前冇晒面。之後佢再推薦張柏芝去做另一間公司電影嘅女主角，結果合作又係唔歡而散。喺佢口中，呢啲全部都係藝人方面有問題，但去到張柏芝嗰邊，個故事就完全係另一回事。佢嘅律師林家仁第一時間就推翻契爺呢個講法，強調張柏芝喺2011年之前根本唔識余旭興，更加唔會叫佢契爺。最早同余旭興接觸嘅人係張柏芝個助手，而唔係張柏芝本人。律師團隊仲指出，呢啲經理人合約本身就係商業安排，係為利益服務，唔係余旭興口中講到咁心生憐憫，出於幫人。今次呢單官司其中一個關鍵就係2011年7月嗰份全球獨家經理人合約。張柏芝一方提出質疑，話嗰份合約有機會係假文件，上面個簽名都未必係張柏芝親手簽嘅，質疑文件真確性。換句話講，如果最終證明合約係造假，咁所謂違約追討嘅基礎就會一夜之間冇晒着落。最戲劇性一幕係喺律師盤問余旭興嘅時候出現，庭上播咗一段2014年會面時錄嘅錄音，據講入面聽到余旭興講：我哋係做假文件，花優嗰邊都一樣有問題㗎喎。張柏芝律師當庭追問佢做假文件當食生菜，指佢對造假一點都唔緊張，語氣仲好平靜。面對呢段錄音，余旭興解釋話，
當時自己好憤怒，只係用咗唔真實同唔正確嘅方式嚟表達，強調自己實際冇真係去做假文件。不過律師不停追住問，點解會用呢啲字眼，仲指佢講大話都唔覺得有問題。雙方喺呢一點拉鋸咗好耐。其實呢場糾紛並唔係而家先爆出嚟，早喺2020年7月，余玉卿同 AEG 就已經入稟高等法院，指張柏芝冇按約完成6部電影，違反管理合約，要求佢賠償損失。去到2023年案件管理聆訊，法庭披露雙方準備嘅文件超過500份，各自會傳召2名證人作供，法院預留咗8日時間審訊，可見根本唔係一單簡單小糾紛，而係一場準備咗幾年的硬仗。再到2025年12月，呢單官司終於正式開審。頭幾日主要聽原告一方嘅供詞，之後就輪到張柏芝親身上庭作供，焦點落喺合約真偽、錄音內容，仲有當年雙方到底係真心幫人定係純生意合作。如果講之前幾年係兩邊喺媒體上隔空開火，咁今次就係將所有說法拎上法庭俾法官逐句拆。喺法庭之外，其實兩邊啲火早就燒到輿論場。2024年，余玉卿用唱作人身份出咗首歌以犬之名，歌詞多次用狗嚟比喻，唔少網民都覺得係影射張柏芝好似狗咁表忠，簽約之後又過河拆橋。首歌出咗街之後，佢喺訪問度繼續講返呢段舊合作，再次惹起一輪爭議。張柏芝方面好快就發聲明回應，指余玉卿喺嗰首歌同訪問入面多次講咗大量不實內容，嚴重損害佢名譽，話會對余玉卿同小紅書賬號餘聲相伴背後營運團隊追究法律責任，要求對方公開道歉同賠償。換言之，除咗原本嘅違約糾紛，而家雙方仲加多一條名譽之爭要處理。另一方面，余玉卿胞弟余旭明都有上庭作供，不過佢嘅講法比較含糊。佢話自己並冇參與起草任何合約，具體細節唔清楚，只係大概理解成藝人向公司借錢。至於簽約過程、談條件嗰啲，佢都係用唔記得、唔清楚嚟回答，好難補到關鍵空位。如果將鏡頭由法庭拉遠少少，就會見到呢單合約風波，其實只係張柏芝過去10幾年來喜樂人生嘅延伸。1998年，佢憑周星馳部戲《喜劇之王》一夜爆紅，柳飄飄呢個角色直到而家仲成日俾人拎嚟講。2004年，靠住忘不了攞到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女主角，事業去到巔峰位置。但2008年艷照門爆發，佢一下子變成全城爭議焦點。到2011年前後，風之婚變公開，二人喺2012年正式離婚。呢啲風波將本來天之驕女嘅佢推到輿論最前排。離婚之後，佢選擇帶住2個兒子自己生活。去到2018年，冇任何預告之下，突然宣布生咗第3個細仔 Marcus。呢個細仔個親生老豆到而家都未正式公開，連出世紙父親一欄都係空白。好多次媒體訪問追問，佢都只係強調自己會獨立撫養，唔想俾外界干擾小朋友正常生活。而家喺法院門口，佢係被追討千萬違約賠償嘅被告。前一日喺社交平台上面，佢又係幫7歲細仔整生日驚喜㗎嗎？片入面，佢由後面輕輕箍住個仔，一齊切蛋糕，個樣好簡單咁笑住。至於呢個小朋友個老豆到底係邊個，外界而家都仲係一頭霧水，但佢選擇用只講自己同小朋友，唔講爸爸身份，嚟擋住第3個仔唔俾鎂光燈打到。除咗屋企生活，呢幾年佢都好用力咁行好媽媽肯搏命嘅女人呢條路。佢以暖冬愛心使者身份，低調為河北、內蒙古27間鄉村學校送咗7000件厚外套，
3000對防滑雪地靴同1200套學習用品，仲將自己15年前行金像獎紅地毯嗰條白裙展開，變成30條圍巾，親手縫上小朋友個名，目的就係想啲細路冬天唔好凍親。呢啲舉動冇乜大肆宣傳，但喺啲公益機構同受助學校報道入面都揾到記錄。生活上，佢亦都做咗唔少掉頭嘅決定。經歷咁多婚姻同輿論風波之後，佢搬離以前嗰啲豪宅，改為喺仔仔學校附近舊樓度租樓住，方便接送。身邊助理由3個減到剩返1個，對外清楚講唔需要前夫支付撫養費，要靠自己去養大3個小朋友。喺工作方面，佢接咗唔少小成本網劇同綜藝。唯一底線就係每日最好喺夜晚7點前收工，要留時間陪屋企。因為呢個要求，佢錯過咗一啲大製作，但呢個取捨佢自己願意認數。喺節目《一路繁花2》入面，觀眾見到嘅係另一個狀態嘅張柏芝。佢拖住幾大箱行李出現，每套衫都用真空袋封好，藥物、暈車貼分隔收好。甚至會為同伴準備多幾件厚外套，以防萬一。去泉州錄影嗰站，佢同寧靜、劉嘉玲一齊玩簪花非遺，又傾愛情觀、工作觀。劉嘉玲問佢當年一炮而紅係咩感覺，佢諗咗一陣，直接話蠻爽的。喺節目入面，一班姐姐傾賺錢、傾名利、傾失敗，都講得好直，唔兜圈。張柏芝喺入面嘅狀態就係放鬆但清醒，佢唔否認當年嘅爆紅，亦都唔避開呢幾年跌過嘅位。呢一代女明星以前俾人貼過好多標籤，玉女、花瓶、有問題藝人、緋聞女主角。而家喺綜藝同社交平台度，佢哋講嘅係另一套，我要賺錢，我要自由，我要對自己人生負責。張柏芝選擇用繼續拍嘢帶仔做公益呢種方式，去回應過去外界質疑佢貪玩、唔顧家嗰啲說法。你可以話呢套形象有經紀團隊操作成分，但都見到佢已經堅持咗唔少年。再拉返去今次呢單官司，原告強調嘅係合約就係合約，收咗錢就要交貨。被告講嘅則係合約本身可能有問題。仲係你一方之後唔再揾我開工。錄音入面提到嘅造假文件係咪一時激動講出口？會唔會影響法官對余玉卿誠信嘅判斷？2011年嗰幾份合約到底係唔係喺公平、自願、清楚嘅情況下簽落去？呢啲問題都要喺之後幾日審訊入面慢慢拆開嚟睇。從結果角度嚟睇，呢單官司大致有幾種可能走向，一種係法院認定合約有效，張柏芝違約成立，要按比例賠償，甚至要補交部分收入賬目；另一種係法院認定合約存在嚴重瑕疵，甚至部分無效，咁原告可追討空間就會大幅縮細，亦唔排除雙方喺審訊中途選擇和解，用一筆金額加一份保密協議，私下收尾。無論邊一種，都會影響佢之後喺內地平台同品牌方眼中嘅風險係數。對張柏芝嚟講，呢單官司唔只係錢數咁簡單。如果最後法院判佢違約，要賠一大筆錢，仲要交出多年收入流水記錄，必然會影響佢喺內地做商演、上綜藝、接代言時，人哋對佢嘅信心。反過來，如果法院認定合約本身有問題，甚至採信假文件呢個方向，余玉卿嗰邊嘅形象同佢近年打造嘅專業經理人招牌，都會俾人重新審視。法院外面嗰架7人車靜靜咁泊喺高等法院門口，等佢完成一日審訊再上車。無論最後判決點樣寫，從當年艷照門封之離婚，到第3胎風波，再到而家企喺被告席上，佢人生已經俾公眾裁判咗唔止一次。真正有決定權嘅，
一方面係今次審理案件嘅法官，另一方面其實都係之後仲會唔會繼續揾佢合作嘅片商、平台，仲有每一個願意點開佢相關視頻，肯用時間去睇嘅觀眾。你又點睇呢單官司？喺你眼中，係張柏芝收咗錢又唔做夠氣，定係經理人合約自己有問題仲要追訴？經歷咗呢單事，你對佢嘅印象會唔會有改變？歡迎你喺評論區留言講下自己嘅睇法。